咁今次啲影片呢，係教你如何去熄咗啲 Apps 右上角啦，有個紅點，有個數字嘅。咁呢個代表係佢有一個通知啦。咁我哋點樣熄咗佢呢？咁呢，首先你記低呢個 Apps 嘅名，咁叫 PDF，咁咪記得佢呢個 logo 嘅樣啦。咁我哋去返設定。咁就揾到一個叫通知與狀態列嘅功能，呢一欄我哋撳入去。咁呢，再揾到呢一欄桌面國標，我哋撳入去。咁呢，就我哋揾到個 logo 啦，同埋名啦。揾到啦，咁佢叫 PDF，咁又係呢個 logo 喎。咁我哋就撳呢個開關熄咗佢。咁呢，佢就會彈咗嚟最下邊啦。咁啊，代表熄咗。咁我哋就出翻去睇啦。撳翻中間，咁個通知咧紅點咧就冇咗啦。好，呢支影片係咁多，希望可以幫到你。到呢一